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佛在星雲呢個頻道啊！嗱，喺呢度咧好開心咧，為大家繼續咧分享咧星雲大師著作裏邊一啲嘅話題啊！咁咧今日咧就講一個叫做承諾的力量啊！嗱，點解咧？因為而家坊間咧大家知道啦，我哋成日睇電視都發覺咧而家騙案好多啊！咁啊，我琴晚亦都見到啦，無線呢個電視台拍攝嘅一啲頻道咧，一啲視頻咧，咁佢就講緊一啲商業嘅糾紛啦，咁嗰啲糾紛咧有某一方面就收咗人錢，咁而咧冇交貨俾人，結果糾纏咗好耐咧，都係要報警處理嘅。咁其實呢一啲咧就關乎到承諾嘅問題啦，因為好多時喺香港咧，你有時揾啲貨咧就真係唔係咁容易揾嘅。咁啊，當你揾到嘅時候，你想買貨，咁當然要俾錢啦。但係俾咗個錢，係咪真係能夠收到嗰件貨物咧？嗱，而家香港成日都有呢啲咁嘅所謂嘅商業糾紛啦，即係我唔可以講話一定係騙案嘅，咁但係呢啲糾紛咧，基本上咧日日都發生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聽一聽承諾嘅力量究竟係乜嘢啦嚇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嗱，佢話啦，承諾咧係答應別人對別人所許嘅諾言，務必要兌現啊。咁呢啲咧就係叫做守信啦。佢話啦嗱，例如啦，孔子曾經比喻啊。人而無信，正如大車無輗，小車無月，何以行之咧？咁嗱，首先我講講先，咩叫做大車無輗啊？車字邊左手邊有個車字，汽車嘅車，右手邊做個兒子嘅兒，呢個叫讀做個輗字啊。小車無月，個月字係點讀咧？左手邊有個車字，右手邊一橫，下底兩個撇咁樣個壓字，咁叫讀成一個月字。其實就咩咧？以前嗰啲車啊，咁一個車轆咧。咁佢中間有個軸圓形嘅軸，側邊咧有一啲木生咧就叉住佢，就駁住嗰個外圍邊嘅，都係木嘅。咁佢講呢個咧，輗月就係講緊中間嗰個圈同埋插住嗰啲木生，即係意思就係話咧，無論你大車小車到咧，如果冇咗呢兩樣嘢咧，根本上咧嗰架車咧都係唔可以行嘅咁解啊。所以佢就再讀多次啦，佢就話：正如大車無輗，小車無月啊，就係咁解啦。佢話咧，忠誠守信係立世嘅根本。喺過去農業嘅社會咧，交通就唔方便啦，通訊嘅設備咧亦都唔發達。出外就業嘅人咧就係要靠呢個信差咧投遞呢個家書嘅，要靠呢個信遞嘅口信，甚至乎咧寄送物品咧彼此之間咧就並沒有契約嘅喎，亦都冇證人嘅，靠嘅咧就係一份呢個誠信啦。佢話即使咧係千山萬水、餐風露宿啊，信差咧都必然咧完成佢所託。呢啲就係叫做承諾嘅力量啦嚇。咁仲有啦，佢話古人咧對承諾嘅力量嘅重視咧，可以從一諾千金啦、一言九鼎啦、一言既出就駟馬難追啦。仲有與朋友交，言而有信啦，言忠信，行篤敬。呢啲等等咧，成為咧呢個獲得咧呢個成語嘅證明嘅。佢話甚至乎咧，唔僅平時咧對人咧係守信喎，戰時咧兩軍對陣咧，依然咧係唔改呢個信念㗎。嗱，打仗都會唔改呢個信念，都會守承諾嘅喎。咁係乜嘢咧？佢話嗱，舉例啦，佢話魏文公咧有一次咧就派兵圍攻呢個原呢個地方啊。原咧係原來個原啦，圍攻呢個原呢個地方。咁佢喺行前咧就宣佈啦，如果3日攻城攻不下嘅話咧，就即刻退兵。即係佢同佢啲人民同嗰啲士兵許下諾言。佢話3日過咗之後啦，眼見到對方咧已經呢個援絕糧盡啦，即係個援兵又冇啦，糧又食晒啦，只係再過1日咧，對方就會投降噶啦。佢話但係呢個晉文公咧就堅守呢個要退兵喎。佢話咧覺得對人民守信咧，承諾咧係比攻佔呢個城池咧更加重要嘅。哇，仲爭1日就搞掂咯喎！但係佢堅持咗，都係承諾咗3日退兵，佢就退兵啦。個結果咧就係因為咧晉文公嘅誠信啊，反而感動到對方喎。咁啊竟然咧對方咧主動咁咧獻城投降添。哇！咁真係神奇啊！呢樣嘢啊，係嘛？咁啊仲有例子啦。佢話諸葛亮咧喺岐山啊，祁連山個祁啊。喺岐山與魏軍啊作戰，為咗生養呢個兵力咧，定期咧就分送啲士兵咧翻呢個國家裏邊咧休息嘅。
即係打打仗咧都不停咧將啲士兵送翻去國家休息，又再翻嚟啊。後來咧戰爭咧越況激烈啦，有人咧建議，喂，不如咁啦，暫緩呢個送兵回國啦。咁你送咗兵回國，咁咪少咗嗰啲軍力咯，係嘛？咁啊，諸葛亮咧就堅持啦對士兵嘅承諾，佢話因而咧就感動咗士兵喎，主動咁翻營，咁啊奮勇作戰，最終咧就取得勝利嘅。反而佢呢個舉動咧，令到啲士兵咧覺得咧，啊我都係唔使翻去休息噶啦，我哋奮勇作戰啦。咁當然咧就成功咗啦，係嘛？咁啦，佢跟住就話啦，佢話從政嘅人咧能夠信守承諾，能夠取得人民嘅信任，先至有辦法咧推行政令嘅。佢居上位嘅人咧信守承諾，可以激發咧屬下嘅效忠嘅鬥志，朋友之間咧互相信守承諾，呢啲係鞏固友誼嘅基石嚟㗎。佢話人除咗對人守信之外咧，亦都有啲人咧對時間咧係信守承諾過。例如喺宜蘭仁愛之家嘅服務嘅醫容啦，邵國法師為咗一句承諾，一舉手咧就30年啦，任勞任怨，至今咧都唔曾動呢個調職嘅念頭喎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舉手就30年。有啲人咧係對於金錢咧係信守承諾嘅，例如答應捐款嘅人咧一定做得到，甚至有人咧對未來信守承諾，例如遺產信託、傳法傳位呢啲等等，亦都有人咧對情感咧信守承諾，例如李白嘅《長干行》呢啲裏邊提到咧就話常傳抱柱信，喜上望夫台。嗱，說嘅咧就係正咧就係兩個咧信守愛嘅宣言啊，至死不渝嘅凄美故事咁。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大家聽到係咪覺得好勁咧？真係唔係咁簡單嘅事嚟㗎，即係承諾呢樣嘢咧，可以一生一世㗎。咁仲有啦，佢話啦，古人咧為咗一個承諾，可以用一生嘅歲月咧去兌現嘅，甚至乎犧牲生命咧，亦都在所不惜嘅。佢話反觀咧，嗱聽住啦，聽住啦，反觀現代嘅人咧，輕諾寡信啊，唔守承諾，於是咧唔得到，唔求法於契約啊。所以就要演變成咧，要有錄音啦、錄影啦、證人啦、公證人啦、信託啦呢啲等等嘅事咧，要發生咗啦。因為唔守承諾，就衍生咗頭先所講嘅嘢啦，係嘛？其實咧，吳人咧立身處世啊，投機取勝咧，只係一時嘅啫。唯有信守承諾咧，篤實行事啊，才能咧得到別人永久嘅信賴嘅咁樣。嗱，呢度咧。承諾嘅力量咧，大家要聽咗之後咧，大家要深思熟慮諗一諗啊！信守承諾嘅重要性啊，即係其實佢講咗好多㗎，包括你做人處世啊，甚至乎你對個家庭啊、夫妻啊、兒女啊、朋友啊、生意啊，所有種種咁，一定要堅守你嘅承諾。你許下你嘅承諾嘅話咧，你必須要實行，甚至乎時間可以長少少，或者你。有時因為自身嘅條件嘅問題，未必可以即時實行，但係你呢個承諾必須要做得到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唔好妄下呢個承諾啦。因為你下咗呢個承諾之後咧，如果你做唔到嘅話咧，你永遠咧就令到別人咧對你失去信心。一失去咗信心嘅話咧，甚至乎你做生意都好困難，做朋友嘅亦都會同你離開你。哇，一個言而無信嘅人，咁你覺得喺社會上能夠輕易立足咩？嗱，呢啲係我個人見解嘅啫，啱唔啱咧？就希望你哋留言話翻俾我聽。咁大家咧可能一個咧可以得出一個更加好嘅結論出嚟㗎。咁好啦，嗱呢度就講到呢度啦。嗱，大家記住啦，我呢個係叫做佛在聲聞呢個頻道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咧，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咁希望大家咧都有所得着啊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拜拜。